今日個花園好正，有太陽，好正。我呢就廢物利用，用咗呢個咁嘅，本嚟係衣架嚟嘅，呢塊膠呢都係冚住啲衫，以前擺喺 store room 冚住啲衫嘅。咁點利用法呢？就係咁啦，就擺一盤玫瑰，上邊一盤，下邊一盤，顏色有少少長出嚟嘅啦。而家深秋㗎啦，英國北面有啲地方落雪添啊！今日呢個禮拜都凍，咁啊有陽光呢度俾佢曬。呢盤呢係 Connie 嘅老師送俾佢嘅，非常好。哇！粉紅玫瑰，深秋都開啊！咁呢就用呢個膠呢就遮住佢。深啲睇呢，佢係有啲花冧嘅，有啲冧嘅。我覺得佢啲春天呢係會翻出嚟嘅。啲冧毛啊，睇下佢會唔會？應該春天會開花嘅。好 good 嘅個橄欖樹 ，olive tree， 睇睇，呢啲比較青綠色呢，就係新長嘅，都唔使點理佢嘅。我哋全部曬得。我至愛嘅尤加利樹，哇！吹咗幾次風呢，要扳實佢。我第時話剪咗2次啦，剪咗2次高度，唔好俾人哋高過個籬笆。剪咗2次，佢又生返嗱呢啲新樹葉。白實在太重，landscape bark，咁樣嚟嘅。Oh my god！係咪？下邊擺咗啲鬱金香 tulips bulbs。冬天嘅日常。See Mr. Bob 生緊出嚟，呢啲係alien。